哦，其實姐姐好錫細佬㗎。如果小朋友唔明白咩係死亡，佢哋會成日追問，呢個情況都好正常㗎。但係我都會明白，對媽媽嚟講係好辛苦㗎，因為每次睇起細佬，媽媽個心都會好痛。如果你先生願意同你一齊嚟，我哋可以一齊傾下點樣幫姐姐疏導下失去細佬嘅情緒。同一時間，爸爸媽媽嘅情緒都需要被照顧㗎。好，拜拜 Shelly。喂，蔡生你好啊，我係香港基督教女青年會嘅社工，我姓袁。之前收到你嘅 WhatsApp message。袁姑娘你好，多謝你哋聯絡我，我有啲擔心我太太。要整幾耐㗎？我要返去睇鋪。蔡生蔡太早晨，我哋今日咧女青賽馬會小祝福計劃為大家預備咗啲物資。之前咧聽 Matthew 提到咧，佢想同太太一齊懷念下 BB 喎，所以咧我哋就希望兩位今日咧可以親手做一個懷緬箱，係爸爸同媽媽送俾 BB 嘅一份禮物。上次提到咧，可以放 BB 嘅超聲波相，同埋爸爸媽媽送俾 BB 嘅玩具。啊，係。唔該晒你啊，袁姑娘，我哋終於為佢做翻一啲嘢。其實只要係爸爸媽媽做嘅 ，BB 都會好中意㗎。我哋知道好多爸爸媽媽失去咗 BB 之後都唔容易過，特別係一啲關於 BB 嘅日子同埋節日，我哋都好願意陪你行過呢段路㗎。不如我哋約個時間做輔導面談啊！多謝你啊！整咗呢個箱夠啦。咁我哋行先啦，袁姑娘，唔該晒你。喂，林啊，你真係好勇敢啊！願意踏出呢一步，同先生一齊面對同埋整理失去 BB 嘅傷痛，真係好唔容易啊！有好長時間，我都覺得係得我一個關心天賜咁。但係嗰一晚，我見到我老公咁唔開心，我先記返起我哋結婚嘅時候應承過大家，有啲咩都要一齊面對。我都好驚係佢少一個人死定。曾經以為得自己一個錫天賜，覺得好孤單。但當你知道先生都好錫天賜嘅時候，你相信應該可以兩夫婦一齊去面對，唔可以掉低個老公，擔心佢一個人會死定。我知道我哋兩個人都唔可以冧低嘅，一定要有人睇住間鋪，睇住頭家。其實自從天賜出咗事之後咧，我真係好驚，我好驚我老婆會接受唔到，我好驚佢會做傻事。所以我先覺得我哋唔應該見 BB，但係
係估唔到咁樣，我老婆反而嬲咗我。我係嬲我自己。我哋兩個都咁想要小朋友，都試咗幾次㗎，先至有天賜。咁啲人明明就話頭3個月就會好穩陣㗎嘛。我覺得係個天認為我未有資格做媽媽。慧琳，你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好媽媽，甚至覺得對失去 BB 係你嘅責任。但我記得慧琳，你同我講過喺醫院嗰晚，你同 BB 唱歌傾偈，BB 聽到啊，媽媽好錫佢，佢係個幸福嘅 BB 啊，佢帶住媽媽滿滿嘅愛咁樣去離開。因為爸爸媽媽一直期待佢嘅出現，即使佢離開咗呢個世界，佢永遠都喺你哋心裏邊。呢個咧係上次你哋上嚟，我哋幫天使做嘅出世紙啊，而家先有機會俾翻你哋。呢個出世紙咧，係代表 BB 曾經嚟過呢個世界，好多爸爸媽媽都好重視張出世紙嘅。嗱，我哋咧其實咧可以乾淨利落，好似做人咁乾淨利落，有一手就掃晒啲衫，有一手掃晒啲衫。